啦，即係同咧阿 Frankie 咧就有即係最近嘅演戲啦，成個月，因為秀珠姐你係做佢嘅媽咪啦，而 Chloe 咧就係做佢嘅好朋友。咁我角色咧就叫做偉兒，咁我身邊呢位美女就係我媽媽啦，嗰位俊俏嘅男士就係我爸爸，跟住就係我嘅家姐，咁我就係一個心理學家嘅 professor 嚟嘅，係啊，咁係咪威水啊？勁啊勁啊！咁喺呢套劇裏邊咧，我有一個唔想透露住，但係希望大家密切留意，要希望媽媽明白同理解嘅，係啦。OK， 好，咁啊，安妮姐，你嘅角色。佢已經講咗咧，就係媽媽啦。我係一個非常普通嘅媽媽。你而家見到我個樣係咁樣啊？唉，你見我個樣真係，唉，我自己都慘不忍睹。係啊，都會覺得係咁樣咯。喺個戲裏邊，我覺得我係一個，即係唔係我平時嗰種嚟。我平時嗰種可能係演一啲好巴辣啊，做一啲係好 powerful 嘅。都算係一個麻煩嘅奶奶喎，你認唔認同咧？咁同埋今次即係同呢一班年輕嘅演員一齊合作，你覺得係點樣咧？今次同呢一班演員都好多個咧都係第一次合作嘅，所以自己都好 high 嘅。加上呢個角色咧，我係超中意嘅，因為做翻我啲拿手好戲啦。咁但係雖然呢個角色咧就係野蠻啲，同埋就霸道啲，但係佢都係為住個仔，因為佢都係為住個家庭，同埋好多媽咪都係咁噶啦，即係眨下就幾年都冇拍到係咁，都係電影多咯呢幾年，但係好開心嘅，即係今次在社標嗰度見到大家啦。講都要講咧，都真係都喺廚房同埋餐廳係真係幫到手啦。咁所以我係有特登去咗朋友間餐廳度演咗幾次嘅。咁叫做由希望唔多學事啊，希望唔多學事。係啦，咁但係即係由出餐去到即係咪收個 order 去到出餐嘅，睇我都未講清楚。係咁就即係有練過，不停咁練咁務求係。